多謝支持。多謝大家支持，我們不是什麼。多謝多謝。 Thank you，多謝。我好開心喺屯門見大家，我係龍 Sir 阿譚，多謝。大家好，我係飾演熱機嘅 Anson Bean。大家好，我係邱禮濤，多謝捧場。Thank you。我想問大家睇完套戲會唔會有啲感受或者問題想問我哋主創團隊們都可以舉手。我見到。懷舊啊！呢個戲院好正啊，好中意。你好。想問下邱導啊，而家拍戲咧，可以有好多關卡噶嘛？我想問而家我哋見到呢個版本咧，其實你有冇因為某啲原因而 cut 咗某啲嘢啊？或者即係而家嘅版本係咪你心目中嘅幾多成咧？其實其實冇我拍完剪出嚟就係呢個版本啦。咁就根據香港法例要求送電檢啦，喺一個正常嘅時間就批咗出嚟，冇要求我刪剪，但係就係3級咁。咁遲啲會唔會有另外一個加長版嘅？冇㗎啦，呢啲係好必要先會做呢啲嘢，係應做先做，呢套唔需要做。好，仲有冇觀眾朋友？呢邊好。係多謝邱導拍咗呢套咁有心意嘅電影啦。咁我其中一個最 impress 嘅角色就係阿龍 Sir， 咁就一嚟阿譚耀文執行得非常之好，第二就係呢一個角色佢嘅嗰個人設，令到呢套電影雖然係沉重，但係未去到絕望嗰種迪托邦。但係我個問題就係因為阿龍 Sir 佢嗰個人設就係一個bisexual 嘅警察啦。transsexual 好，sorry apologies。我就睇嘅時候，我諗翻起之前睇過80年嘅呢個麥樂倫案，就係一個同性戀嘅警察自殺，或者當時人話係被自殺嘅一單事件啦。咁我想問邱導喺設計龍 Sir 呢個人設嗰陣，有冇睇過當年同性戀係仲係刑事化嘅年代，即係嗰個警察內部同同性戀有關嘅一啲古仔咧？係啦，有冇參考？咁呢方面我哋就啱傾啦。我係麥樂倫案件，我直頭研究呢個案件嘅。佢當日係自轟5槍自殺打心臟啊嘛。雖然判出嚟就話自殺啦當日楊鐵良嘅，即係今日叫獨立調查委員會咁樣就寫咗個報告。如果你有興趣可以去呢個中文大學同埋香港大學嘅圖書館都有嘅，但係你要揾到啲學生或者老師有個借書證咁嗰啲，你入去睇咁亦係有參考嘅。長久以嚟喺警隊裏邊咧，homosexual 都係一個禁忌嚟嘅。咁你麥樂倫案件裏邊就除咗牽涉警務人員，裏邊仲牽涉社會好多嘅有錢人啦嗰啲超中上產啦、高官啦咁樣嘅。咁我哋講我們不是什麼麥樂倫個戲，我想拍嘅，唔知有冇機會拍咧？下次好多謝阿導演，即係大家睇到呢部戲好多角色都好立體嘅，咁所以因為做真係要俾熱烈嘅掌聲啊導演咯。好，多謝多謝。設計，因為我哋收到劇本啦，每一個人物啊，每一句對白都係好有，如果大家睇完都知道係好有起承轉合嘅效果，咁所以人物做得立體咧，演員做得立體咧，都真係好靠導演嘅功力同埋劇本嘅文字嘅個創作。多謝晒。多謝多謝。呢度有位觀眾，嗰個傳過嚟而家。我想問企起身可以㗎，你想企起身。我想問咧，你即係點解會改呢套名叫做《我們不是什麼》？同埋你喺選取呢3位男主角嘅時候有咩標準咧？我們不是什麼，其實喺呢出戲嚟講係第3個名嚟嘅。咁當然亦都係覺得呢個名係最好同埋最貼合嗰個片啦嚇。其中我覺得個好處咧，你好直接就知道呢6個中文字係咩意思。
但係佢其實你背後咧，亦都覺得佢有個多異性嘅，即係同埋再加上，因為而家呢個世代咧，好多所謂扣帽子嘅情況，咁你就好簡單咧，就將一個人 label 咗係乜嘢。咁反而我哋有時要清楚講一樣嘢咧，我哋反而要講翻佢唔係乜嘢咁就會清楚啲。但係當然你講唔係咩嘅時候，可能係繁複啲。咁即係我哋要求清楚定係含糊不清啦。有啲嘢清楚就要有過程，你係要承受某啲時間上你會花多啲啊，你勞力上會花多啲嘢啦嚇。咁嗰個英文片名同個中文片名咧就唔對等嘅，即係意思係其實係唔同嘅。咁我個人咧就覺得中文片名係更加吻合呢部戲。因為時間關係，我哋最後2條問題，會唔會仲有觀眾朋友想問？我見得前面。唔該晒，首先多謝優導啦，呢套電影非常之香港，我好喜歡嘅。咁其實我有好多個問題嘅，咁我都想問一問阿 K 啦。初頭佢個名點解叫 K， 同埋問佢點解去日本咧？佢個名係好似日文發音咁嘅話，咁但係佢又唔去日本喎。咁另外都想問其他好多嘅，咁例如就會唔會有多啲嘅禮品俾我哋買嚟做紀念啊 Thank you， 多謝你，我哋留翻啲時間俾其他觀眾。嘅個名係當其時問個導演，就係一個泉嘅意思係嘛？係咪一個泉？水池，水池一個如果係名詞一個水池嘅意思，同埋亦都係高嘅意思。係啦，動詞係啦。然後我當其時 interpret 件事就係我諗，因為Ige 佢都有聽 X Japan 啦，咁佢就嗰個位我當係一個睇劇本嘅時候當係一個線索，就係佢有留意開 Japanese culture， 所以呢個名係佢自己改俾自己嘅。然之後，但係點解佢唔去日本咧？就係其實嗰一場即係同 Andrew 嗰一場時鐘酒店嗰場咧，其實都有講到就係佢有去過，但係好耐冇去啦。咁嗰一場我聽導演借票嘅時候答過咧，就係話係其實係想俾觀眾知道，Ige係曾經都同屋企人係一齊去過旅行啊，即係以前嘅關係都 OK 嘅，係啦。咁就然後但係我唔去就係因為我重視嗰個夢想多啲咯，我想去。係啦，我想去蒙馬特畫畫多啲咯，係啊。同埋蒙馬特對於阿葉基嗰個人設咧，即係佢一個同志啦，再加上佢畫畫啦嚇。蒙馬特佢有個地方就好多街頭畫家㗎，畢加索啊嗰啲都喺嗰度街頭畫過畫，未成名嘅時候。咁同埋另外一本書叫《蒙馬特之戀》啊，係一個台灣作者寫嘅。嗰個書咧亦都係關於一啲同性戀者嘅咁所以即係蒙馬特呢個咁嘅位置啊，已經嘅嚮往咧係即係我自己當初嘅想像係貼合嗰個人設嘅。Thank you， 因為時間關係，最後一條問題，會唔會仲有觀眾？好，咁就係有關我就諗起即係紀念 Hide-san 嗰隻錶。咁就我諗，因為佢已經好多年前出，咁就阿 Andrew 買嗰隻錶係2016年出嘅。咁應該咧，我就諗緊，咦，阿龍 Sir 有冇見過阿 Andrew 戴嗰隻錶咧？因為如果有見過嘅話，應該有機會會龍 Sir 應該會有機會諗起阿 Andrew， 係啦。其實阿譚喺差館嗰度去演咗㗎啦。我以前有個朋友咧。佢迷呢個 Hide 迷得好犀利啊！仲話喺33歲自殺就走咗，好可惜。即係佢有，但佢冇必要同阿遊男講清楚啊嘛。咁同埋呢隻錶咧，雖然限量發行，好似都有幾千隻嘅，咁所以並唔係咁獨一無二咯。咁同埋呢輪佢啲謝票場咧，俾我出乎意料，覺得原來好多人聽 X Japan 嘅喎，即係就係有呢個係啦。冇嘢，係呢樣啦。Thank you， 大家覺得套戲好唔好睇啊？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主創團隊啊 ？Thank you。多謝。咁咧，其實我哋今日咧都想帶一個好消息俾大家，因為我哋票房咧其實琴晚已經過咗1000萬啦。Thank you。但係大家有係啦，全係大家嘅支持啊，係啦。不過咧，雖然過咗1000萬啦，但係我哋仍然要努力，因為咧其實我哋距離回本仲有一段距離嘅。咁希望大家之後謝票場會見到大家啦。咁難得3位
嚟到，咦啱啱陳生你喺度做緊啲乜嘢？可唔可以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好啊，因為想多謝各位嚟支持我們不是什麼啦，所以每一個謝票場第一位答問題嘅人就會有一幅熱機嘅速寫，所以呢個係送俾呢位先生嘅，多謝你。好，咁今日咧3位嚟到，不如我哋請3位同埋我哋現場觀眾認真大合照好唔好啊？我哋請觀眾朋友會唔會可以坐過嚟呢邊？係啦，3位坐中間啦，我哋呢度 ，thank you。啊，